真係好宣傳，好食啊，好食啊，好香啊！耶！食嗰啲一般啦。睇啊好靚啊，不過應該就好熱嘅。哇！都幾震撼嘅。啊！好啦，而家咧就食早餐啦。咁啊，呢個酒店包埋嘅呢個早餐。咁啊，一入到嚟咧就會有齊晒呢啲少少嘅小菜咁樣啦。有魚啦、蛋啦、明太子啦，跟住有個沙律菜啦，跟住咧就同埋咧都有咧希野溫泉咧嘅豆腐鍋嘅，係啦。咁啊，配呢個汁嘅。咁啊，呢個咧就應該係嗰啲煮物，係啦。跟住就麵豉湯咁樣，係啦。好，咁啊食早餐啦。咁啊啱啱咧就 check out 咗酒店啦，跟住咧而家咧就10點鐘，咁啊就行下呢一個希野溫泉街，咁睇下有冇咩手信買，或者食下嘢，食下甜品啊，買咖啡咁樣啦。係啦，而家就步行嘅，就唔係揸車嘅。係啦，咁啊去希野溫泉街行下，跟住咧我哋而家咧就去咗有田町嘅西北面咧，就叫做一個Awita Sira， 係啦。咁啊呢度咧就集合咗咧22間鋪頭咧，就賣一啲有田燒嘅，係啦。咁啊呢度就人又唔係好多嘅，好靜下嘅，係啦。咁啊一陣咧就去行下，睇下有咩陶瓷可以買啊。係咁望落咧，呢啲陶瓷都好靚下。跟住咧就我哋行完一個有田嗰個斯拿，係啦，跟住咧就落咗嚟咧，呢度咧就有田老街啊。有田老街咧，佢呢度咧就會平啲咯，佢即係會相對嚟講就冇啱啱嗰個有田斯拿咧嗰啲咁貴嘅陶瓷咯。係啦，呢條街咧基本上咧全部咧都係賣陶瓷鋪頭嚟嘅，基本上係啊，間間鋪頭都係啊。咁啊睇下邊間可以去，係咯，睇下就行下買下嘢咁樣咯。係啦，呢間咧見到人喺度食緊嘢。好啦，跟住就發覺咧，就嗰個有田老街咧就唔係好多鋪頭開啦。咁啊，跟住咧我哋揸車嘅時間咧，就見到依間咧就有啲100円勁平噶啦，跟住就嚟到呢度望下，係啦，見呢度好平。好啦，跟住咧就大家咧都買咗好多咧嗰啲咧陶瓷啦，係啦，我買咗2隻醬油碟，係啦，不過佢已經包晒啦。咁啊，我就買咗隻碟仔咁樣啦，係啦。咁我哋而家咧就上翻車就去食燒海鮮。好啦，我哋揸咗大概個零鐘咧就嚟到咧就竹崎海產啦，係啦。咁啊，呢度咧就喺太良町噶啦，已經係。咁啊嚟到呢度咧就可以揀海鮮啦。咁啊食燒海鮮啦，咁啊個價錢都幾平，啲蠔就1100円一籃啦，係啦，一大嘅一個細嘅，跟住就呢個嘅名物竹崎蟹啦，2000円一隻，跟住呢度咧就有啲熱食蝦嘅嘢，係就呢啲啦，可以都買揀下嘅，跟住咧，我哋就嗌咗啲海鮮啦，啲蠔咧就1100円咧就6隻嘅，咁啊其他嗰啲都係1000円一份咯，咁啊就係呢度啊，跟住就有啲沙白蜆咁樣啦，係啦，咁啊跟住就佢又要俾個指引我咧，就去燒嘅，係啦，咁啊跟住個指引咁燒下，睇下好唔好食啦。好唔好食啊？好嘅，好味，好鮮啊，好鮮甜啊！哦。好啦，而家咧就上咗竹崎蟹啦。咁啊，竹崎蟹咧，佢就話蒸咧就好啲嘅，係啦。我哋啱啱咧就食完個竹崎海產啦，係啦，咁我食咗燒海鮮，咁啊我個人就 OK 嘅。哎，好唔好食媽咪？好食，哇，真係好味啊，好味啊，正啊，好食啊，一流啊，好讚，
讚。好，咁啊，我哋之後咧就會去大嶼神社，咁啊睇下個鳥居啦，係啦，咁樣然之後咧就會入住另一間嘅溫泉旅館，咁樣就一泊二食嘅嗰間就係啦。咁我等阿曾麗文出嚟先，阿曾麗文出嚟啦，我係睇錯嗰個曾麗文，我啱啱睇完數啦。我有咩感想啊？依家福奇海鮮海產，正常發揮，開心。都 OK 嘅，大家食得開心嘅都。好，個價錢咧，找數喎。我想講就係想問你計幾多錢頭先？你見到佢14,000幾嘅，係啦，5個人，車大概700幾蚊5個人，即係一個人100零蚊到啦，係啊，我覺得 OK 嘅。好，咁啊，我哋就出發啦。好啊，咁啊喺竹崎海產食完海鮮之後咧，我哋咧就揸咗咧分零鐘咧，其實1公里度啦，就嚟到依度啦。依度咧就係咧海中鳥居，係啊，咁我呢度有個沖之神喺度啦。咁而家咧就潮退，咁樣就即係就會見到，即係你就可以行到落去啦。咁你潮漲嘅時候咧，啲水咧就會海水就會入晒嚟嘅，就行唔到落去噶啦，係啦，就應該咧就會去到，我諗去到呢度噶啦，係啊，呢啲河嚟，係啦，咁所以而家咧就可以行落去嘅。咁啊，而家咧就準備咧影張大合照。好啦，我哋夜晚咧就嚟到鶴莊酒店咧，咁就食個dinner啦，係啦，咁啊有6點半，咁啊呢度咧佢就會俾一隻碟你咧，嗰啲小菜咧就可以自己去拎嘅，跟住佢又有一個牛啦，跟住有刺身啦，係啊，跟住隻蟹咧佢就會幫我哋咧就整嘅，咁就呢度就加咗咧就4000yen一隻咯，係啦，咁啊而家咧就準備食嘢啦。喂，個蟹搞得點啊？都掂嘅，但係咪個個都同埋個蟹味都濃。媽咪搞得點啊？媽咪啱啱飲清酒咧就獨餐，媽咪而家搞得點啊？